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廚娘啦，好歡迎你哋嚟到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！中式糖水款式眾多，合桃糊啦、芝麻糊、腰果露等等，佢哋營養豐富，性質滋潤，尤其是適合喺秋冬呢一啲咁乾燥嘅季節飲用。腰果露呢一款咁香滑嘅糖水喺糖水鋪並唔係成日見得到，就算俾你揾到，價錢亦都唔平喎。坊間多數佢哋係用油炸腰果嘅，咁做出嚟呢嗰個腰果露實在太油膩啦。其實要自己做腰果露一啲都唔複雜，自己整嘅腰果亦無需要油炸，甜度亦都可以自行調節，健康好多。今日廚娘就會分享一個最簡單嘅做法，等大家咧喺屋企都可以學習製作最香滑、最天然嘅腰果露。大家只需要有一個最普通嘅家用攪拌機，咁就做到噶啦。係咪好想知道點整呢？想知點整，千祈唔好行開啦！喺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先訂閱我個頻道啊，同埋記得撳埋個小叮當喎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次出嘅新片啦。大家首先睇睇今日所需要嘅材料先。呢一度係一個4人份量香滑腰果露嘅食譜，所需要嘅材料就係咁簡單啫，需要腰果啦、白米、水、冰糖同埋鹽就得噶啦。首先我哋需要準備200克嘅腰果，咁呢一度腰果呢，就大概20零蚊到啫。因為腰果上面呢都可能會有啲雜質，咁我哋一定要將佢徹底清洗乾淨啦。腰果一啲都唔難揾，最簡單咧可以喺一啲藥材鋪嗰度揾到，再唔係行下啲雜貨鋪啊或者大型超市都可以買得到。買翻嚟嘅腰果咧可能仲有少少衣係依附咗喺啲腰果上面嘅喎，咁大家見到嘅話咧就可以搣咗佢啦。咁基本上啲腰果咧都好乾淨噶啦，咁啊大概洗佢2次到就 OK 啦。洗好之後就將啲腰果擎乾水備用啦。等啲腰果擎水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準備個烤盤啦，鋪上錫紙，因為一陣間呢，我哋會將啲腰果擺入去焗爐裏邊烤焗嘅。喺外面糖水鋪呢，或者啲齋鋪，你哋食到嘅腰果露呢，好多時佢哋係用油炸，一嚟處理方便啦，二嚟嘅話呢，就炸出嚟香口一啲。但係如果我哋屋企整嘅話呢，盡量免得就免啦。其實用焗爐一樣有同一樣嘅效果，就係可以將啲腰果焗到又香又脆又金黃色噶。blend 出嚟個腰果露仲冇咁油膩添，食落去健康得多。將腰果吸乾水分之後，平均鋪喺個烤盤上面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擺入焗爐度烤焗啦。預熱焗爐200度，跟住就成盤腰果擺入去裏邊啦。盡量將盤腰果擺喺中層咁就可以噶啦，唔使擺得太高，如果唔係好容易會焗燶噶。首先我哋會用200度將腰果焗5分鐘。等佢盡快抽乾水分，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要打開，跟住呢攞個長柄嘅殼啊，或者係鑊鏟咩都好啦，將啲腰果撥一撥佢，等每一粒腰果可以平均咁樣受熱，跟住呢就可以閂翻個焗爐，將佢調翻低個溫度 set 翻去185度，焗多8至10分鐘到，你就會見到啲腰果呢呈現金黃色噶啦。大家望下焗出嚟個腰果咧係非常之金黃色啦，同埋好乾爽嘅。咁咧你見到都差唔多90%到嘅腰果已經係金黃色噶啦，仲有少部分係未金黃嘅啫。我會將佢焗多1分鐘，焗多1分鐘之後就即刻熄火啦，唔好再俾佢焗太耐。一焗太耐咧就翻唔到轉頭，燶過籠嘅話咧，做出嚟個腰果露就會帶有苦澀味噶。咁大家可以望下焗好嘅腰果樣子就係咁噶啦。啱啱係金黃色，咁就攞出嚟，然之後將佢攤凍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可以開始煮腰果露啦。攞個煲出嚟，倒入960毫升嘅清水。我哋需要將個水煮滾嘅，吸翻煲蓋啦，等佢快啲滾。見到啲水煮滾之後呢，就將頭先焗好咗嘅腰果倒入去水裏邊煲啦。喺呢個時候 keep 住大火先，我哋將個腰果滾一滾，跟住就加入70克嘅冰糖。如果大家冇冰糖，用普通白砂糖都可以嘅。接住落嚟就加入白米，呢一度呢有40克已經浸過夜嘅白米。
如果你話哎呀廚娘，我唔記得咗浸米喎，可以點啊？其實咧，你用白飯都冇問題嘅。如果白飯嘅話咧，用3/4碗白飯代替啦。加咗米之後，呢烹糖水會比較容易滾瀉嘅，大家要小心睇住啦。有需要嘅話咧，都要攪下個底部啦。同埋你如果吸蓋嘅話咧，好似我咁，要留翻一條大啲嘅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似煲粥咁樣，好容易會烹晒出嚟噶啦。至於火力方面，將佢轉翻做中火，由頭先開始落米嗰刻起去計，大概20分鐘咁就煮好啦。你可以咧滗2粒米上嚟試一試個米究竟腍咗未？如果腍咗咧，就代表完全 OK 啦。煮好之後就熄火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好似我咁攞個手提嘅攪拌器出嚟，直接將個攪拌機擺喺個煲裏邊去 blend 個腰果露。如果大家係冇呢一款手提攪拌機嘅話咧，用翻傳統嘅攪拌機都可以噶。不過咧，你就睇翻你個攪拌機究竟係膠杯啊，定係還是玻璃杯。如果玻璃杯咧，直接熱辣辣倒落去 blend 都冇問題。如果係膠杯嘅話咧，大家可能就要將呢一個糖水稍微攤凍咗之後，先至倒落去個攪拌杯裏邊啦。咁參考翻啦，我大概 blend 咗5至6分鐘咧，咁就已經將個糊 blend 到滑一滑啦。自己 blend 嘅腰果露，除咗成本極低之外，最緊要係真材實料啊！如果你中意食到有粒粒嘅腰果口感，仲可以早啲收手。最後大家可以試一試個口感，同埋記得落翻啲咁多嘅鹽啊，去調一調個味。加咗啲咁多鹽之後呢，個腰果露真係好食好多噶，唔會一味得個死甜。話咁快，真材實料、新鮮即製嘅腰果露咁就整好啦。喺出邊食30蚊呢先至得1細碗，但係今日喺屋企整30蚊呢係可以整到4大碗，而且係又滑又香又濃嘅腰果露。其實另外幾款嘅中式糖水嘅做法都係差唔多，譬如係合桃露啦、開心果露等等。睇到呢度，你哋係咪覺得整腰果露好簡單呢？嗱，今日你哋就學識咗點樣去整腰果露啦。第時你哋要整合桃露，又或者整開心果糊，你哋就知道點樣整啦，係咪？為咗要打卡靚一啲，梗係要喺面頭擺翻半粒腰果啦。呢個養生腰果露，大家一定要快啲學整啊！佢熱食凍食都好好味噶。如果大家凍食嘅話呢，建議擺喺雪櫃2日內就要食完啦，唔好擺太耐。希望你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！如果你鍾意我個 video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記得 share 個食譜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